喺我嘅世界入面，5分鐘淨係夠微波爐翻叮。但係喺廚師嘅世界入邊，茶碗蒸、煙燻蠔、薑葱魚韻，乜花神都有可能。美味速度完全冇衝突嘅。一場快煮快熟嘅廚藝表演。黃花魚係我係經常喺屋企都會整嘅，最主要係個掌握時間啫。個味道我完全係唔擔心。我5分鐘速煮嘅菜式咧就係呢個煎呢個黃花魚啦。我首先咧要將2條魚咧係起咗個魚柳出嚟啦，然之後咧就飲呢個金華火腿，然之後日本嘅炸粉，跟住咧就落去炸。黃花魚唔係一個貴價嘅魚，但係佢本身個肉質咧都好嫩滑、好鮮甜，再加埋係用炸嘅方式去呈現咧係好香脆啦，即係人都會中意食。好啦，點解喺呢個5分鐘速煮嗰度咧會揀炒飯咧？因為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香港嗰個經濟環境其實冇而家咁好噶嘛。通常啲冷飯咧都唔會嘥嘅，就會炒個飯俾我哋食啦。咁炒飯其實好簡單啦，雞蛋啦、冷飯啦，跟住豉油啦。今日我都準備咗啲豬油啦，咁同埋一啲葱啦，亦都想加翻少少肉俾大家。咁所以就揀選咗呢個牛肩肉。Round 2， 5分鐘速煮，開火。我睇你嗰個 menu 5分鐘，你係齋整炒飯，點解你前面突然間多咗一塊靚牛扒咧？我就想自己配合個主題多啲。佢哋個主題咁樣擺出嚟咧，其實就係想我哋忙啲啫嘛。咁如果我好快炒完個飯，企喺度，即係5分鐘煮個飯，對於你嚟講已經係太長時間。唔會話去到好難咯。點解要晾起個牛扒咧？因為個牛扒經過包裝之後咧，佢唞唔到氣嘅地方會變咗紫色嘅。咁其實佢唔係壞嘅，佢只係缺氧嘅。咁所以解凍嘅期間，你將佢晾高佢咧，咁等佢兩邊都接觸到空氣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話變到紫色。太早落鹽咧，鹽分會將牛扒嗰個肉嗰啲水分咧扯乾咗，咁可能咧呢個肉咧就會變咗好乾。個頭啦，首先我哋切咗佢啦，然之後咧我哋掀起個肚度喺個骨嘅上邊挨住嗰個骨嘅面界落去到尾，咁就已經係一片魚片嚟㗎啦。去翻個骨底嗰度，亦都係黐住個骨嘅背脊咧，就可以將佢起咗個魚柳出嚟啦。我係真係有去特登去練點樣去劏魚。初初我自己喺屋企，我真係試過計時間，我劏一條魚大概都要2分鐘左右啦。我起完個魚柳之後咧，因為佢腩骨嗰度咧有少少長嘅刺咁，所以要將佢改一改佢。咁而上面有啲咩唔齊整嘅，我哋亦都收佢。咁就已經係一件好靚嘅魚柳嚟㗎啦。好，而家我哋飲完呢個金華火腿之後咧，我哋再加啲日本嘅炸粉。而呢個金華火腿呢一 part 咧，係阿 Ken 同我去諗出嚟嘅，咁就會增加咗一個鹹香味俾條魚。咁其實你之前有冇醃過佢嘅？我冇㗎，即係全部味。係我哋啱啱一劏起條魚，我就已經係。咁個味就全部靠嗰個火腿蓉。冇錯，但係最尾我都會係傾灑少少嘅幼鹽。次哥，你覺唔覺得佢5分鐘想炒飯再整牛扒係太貪心啊？我覺得係咯，做唔切啊！我覺得佢哋5分鐘。咁就睇下佢5分鐘係咪真係咁堅啊？你個炒飯用金包銀嘅形式炒，抑或普通咁炒？對唔住，我可唔可以問一問咩係金巴韻啊？金包銀。金包銀。金包銀即係用嗰個蛋嘅包住每粒嘅包住，係啦，包住啲飯。因為炒飯係好蝦人炒嘅，因為如果你炒得佢我攞香口啲，可能會起晒粉，即係乾嗰頭。哦。如果你炒到佢啱啱好，你嗰個水分要掌握得好啱嘅。咪啲人話用隔夜飯炒係會好啲？梗係唔係啦，隔夜飯臭熟啦，差唔多。你搞到自己好似幾忙咁樣。兩邊喎，而家咪得5分鐘。啲豬油放咗落去㗎啦？未放，陣間落嗰啲葱嘅時候，我先至放豬油。即係放生油炒先。係。油溫啱我哋落鑊啦。 5分鐘炸就應該冇難度啦，係咪？都唔係㗎，我頭先要劏魚喎，唔係淨係炸喎。仲要計埋湯魚喎。頭先我都留意到你啲油一路已經係煮緊啊，所以一整完就一落去就已經黃晒啲油。冇錯。好犀利。好啊，差唔多啦，我哋就將佢停一停佢。佢哋呢個咁樣嘅5分鐘速煮咧，兩樣嘢夾埋咧，就係一個好好咁簡單晚。咪係咯。你可以諗下，譬如放工翻屋企好忙好忙，正啊！哇，有個咁樣嘅晚飯真係正到無與倫比。
我係花咗啲心思咧去包裝我呢一個炒飯嘅，因為我覺得如果就咁講話係一個豬油豉油蛋炒飯，就好似太過冇驚喜咯。好，呢個就叫做原始的慾望啦。佢就係一個炒飯底，再加一個香煎啲牛肩肉。咁點解叫原始的慾望咧？我成日覺得就係人咧最大嘅需求就係食嘢啦。咁只要一碗好食嘅飯咧，就可以激發起最原始嘅慾望，就係去食嘢啦。用咩豉油啊？你咁記啦，梗係。